家好啊！今個月咧，我哋嗰個聖誕節嘅禮物套裝咧，我咧最喜歡嘅咧就係呢一套啦。呢度係乜嘢咧？就係一個小廚神嘅套裝。哇！咁咧就有5支精油嘅喎，哇加埋呢一個咁樣嘅 molding 咧，就可以俾你咧愛嚟做番梘啦，或者去整嘢食都得嘅喎。不過做完番梘就唔好愛嚟整嘢食啦，嚇，因為咧番梘有啲嗰啲氫氧化鈉咧就唔係咁好mix 咗佢嘅。咁咧如果你係做番梘就做番梘啦，咁啊愛嚟整呢個蛋糕咧都係唔錯嘅。咁咧裡面咧就有晒我哋嗰啲好靚嘅聖誕節嘅氣氛啦，同埋有精油嘅帽啦，咁我覺得唔錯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有幾支嘅精油喎，幾支精油裏面咧，有啲咧我哋已經係用慣嘅，但係特別有一支咧，呢支係 parsley 啊，香芹啊，香芹你哋多唔多用㗎？唔多，我最憎。點解啊？好好，你要用啦我咁你要香啦芹嘅味道，係啊，最憎 parsley 嘅味道。咁你嘅最需要原來係你。今日聖誕送俾你啊！日日用。你知我係特登咧，以前咧我喺美國都要買翻嚟用㗎。哇咁你點用啊？我嚟。我好中意愛嚟食嘢嘅時候咧撈落去咯我好。中意食芫茜㗎。係啊！哇！真係一流啊！我哋一定要送俾做一用啊！簡直係好味道咧，咁嘅聲。即係買咗皮蛋唔使買芫茜，就係滴呢個落去就得啦。咁打邊爐可唔可以滴落去當芫茜皮蛋湯啊？都可以嘅，試下喎咁味道都好清嘅。咁如果食嗰啲麵咧，河粉咧，自己屋企整個河粉咧，係如果又買唔到芫茜咧，可唔可以滴呢個落去當我覺得芫茜㗎？可以咯，哇因為個味道都幾 OK。諗起都打冷震啊！哇！諗起我就已經流口水。咁真 Alex 係老師通常你落喺咩食物裏邊㗎？我冇定㗎喎，我中意撈落啲冷盤度咯。例如沙律咁啊？唔係沙律，係沙律即係好似唔夾噃，我嚟食啲冷麵啊，哦。嗰啲咧。青瓜係啦雞絲啊，係係啦嘛？雞絲粉皮啊，係啦，咁樣冇錯啦，嗰類咯。嚇，咁啊，另外仲有咧就係有興奮啦。係啦，講起食我開心啊！嚇，仲有羅勒啦、百里香啦、薰衣草啦，同埋citrus fruit 啦。咁有5支嘅，總之嚇咁啊，我覺得呢套裝好抵㗎。你估幾多錢咧？605蚊咋？真係好抵喎！你知唔知淨係個帽都唔止啊？係咯。係啊，個帽都好貴啊。係啊咁所以咧，呢個非常之好嘅嚇。咁呢個咧係我嘅推介。推介，同埋我係一定會密謀佢㗎啦。OK。好嘢。